早上好，晚上好，24小時都好。今個星期今日天氣好好啊，前嗰2日暴風雨、暴雨啊，落暴雨啊。今日就開始 very beautiful 嘅天氣。我哋又去露營啦。今次我哋就去返上次小木屋嗰度，但係今次就唔係住小木屋。今次我哋就係去搭用露營帳篷露營。跟住已經執嘢執到七七八八啦，有冰箱啦，同埋啲煮飯煮嘢食嘅雜物、床啊、被啊、衣食住行，所有都喺呢度啦，裝到滿滿當當。跟住仲有呢啲所有嘅嘢食都劈好晒啦。咁我哋就準備出發，執好嘢我哋就出發去露營點。You show me the future, turn the page. Always knew that I'd lose you along the way. Stories over in the rain. Break my heart, walk away. Can you show me the future, turn the page. Always knew that I'd lose you along the way. 到啦，呢度就係我哋嘅露營地啦。嚇？呢度就係我哋第3次嚟嘅露營地。呢度就係我哋嘅露營地啦，靠住個湖嘅呢度一忽都係我哋嘅。好，我哋落貨執嘢整落貨砌搭帳篷。哇！而家好晏啊，唔知你睇唔睇到？我哋夜戰啊，跟住搭咗一個棚喺呢度，搭咗個帳篷喺呢度，跟住搭咗個帳篷喺呢度。跟住而家太黑啦，我哋先搭咗2個帳篷休息先。聽日早上起身再搭啲搭飯啊、飯廳啊嗰啲。咁我哋而家開始執床啦，太夜啦今日，有史嚟最夜嘅夜衝啊！好，聽日見。The next day， 早上好，晚上好，24小時都好。今日呢個就係我哋嘅配置啦。一個帳篷喺呢度，一房喺呢度，第2房喺呢度。因為琴日嚟到呢度好晏啊，所以冇乜點錄到點樣搭，急腳就搭好個棚。跟住呢度一個房，跟住一圍，跟住呢度一廳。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配置啦。而家已經係第2日早上，一起身就見到個咁靚嘅湖，不過比較多水草，仲有呢度已經喺度炊煙冉冉啦。好，我哋就開始煮早餐啦。早餐完成。哎呀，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啦。紅三文治加芝士
再雞蛋同埋椰子水、椰汁。好，開餐。食完早餐唞咗下，跟住而家就準備中午嘅羊架啦。唔使整平佢啊，驚跌啦。整啲洋葱泡水，咁就好好食噶啦。你直接齋燒就得啦。你就冰凍咗個西瓜，水浸西瓜。就喺呢個環境度燒烤啦。今日繼續烤羊架、烤全魚。好，我哋開波燒火，起火，擺靚個陣，跟住我哋一點着佢，跟住就去燒羊架。呢嚿嘢好襟燒嘅，中間呢嚿嘢係嗰啲有啲蠟油啊咁嗰啲。OK， 好，咁啊由得佢慢慢燒。呢嚿一燒着咧，其他呢3個大模一燒着咧就得噶啦。等呢個燒着咧，我哋就開始燒羊架。你乖乖已經喺度整緊羊架啦，醃咗成幾個鐘頭。哇！蒜蓉，仲有落咗啲咩配料落去啊 ？BBQ 醬嚇，就 BBQ 醬啊！BBQ 醬哦 ，very good。然後你再撒燒烤粉。燒嗰陣時再撒孜然粉，咁就完美啦。好，開燒。哇！燒到 very good 啦，靚到火候，每一個都係啱好，再烘多下喺上面，烘多下等喺入邊又差唔多熟就食得啦。哇！好似好靚喎，正。燒羊扒到啦，幾香，食得啦。跟住嗰邊仲燒緊香腸、金針菇。同埋茄子，哇 ！Very the beautiful。係啦，我就話你啦，係咪未開咧？你睇上面有倒數噶嘛嗱，就近。吃，大吃特吃，今天又是卡路里爆表的一天。開吃。咁食完羊架，而家燒呢啲菇啊、茄子，就有得喺度，我哋架高咗佢，所以就有啲高度就唔會咁慢慢喺度，慢慢喺度燜佢、煨佢。因為我哋食咗啲第二有啲香腸，同埋呢啲菇，呢個就係我哋嘅下午中午餐，係嘛？OK。我哋開食完就唞。哇！我哋而家啱啱上咗岸兩個我哋嘅客人喎。嚟啦！哎呀，過門都係客，嚟，唔好客氣啊！唔好客氣，招呼唔到喎，嚟。
招呼唔到啊！慢慢好食，好食好飲，算我嘅。嚟呢個大佬，大佬嚟啊！仲要挑食添啊！而家食飽啦，你哋慢慢食下，唔急。吃好喝好，我哋嘅過門都係客下，招呼唔到，招呼唔到，嚟，唔錯係嘛？俾啲面，俾個好評啊！好啦，佢唔食啦，你睇，要走啦，佢嚟繼續翻嚟呢度，仲有，哦，你搶贏唔使驚，哇咁搶得嘅你！引佢過嚟，嗱，我就俾前面嗰後邊嗰個冇因為我得食。想引佢過嚟喎。我想捉佢啊，燒鴨，好好食啊！食飽啲，一陣間就你懂得。唔過嚟啦，呢個係佢嘅安全距離。嗯，應該係啦。我哋行後啲，佢唔會過嚟啦。 OK， 食飽啦，去飲水啦。好啦，走，哥帶你去吃好喝好，嚟嗰邊，帶你去飲水嚇。趕鴨，睇到，哦，睇到啦，睇到啦。 頸渴啦，食飽就去飲水。嚟去飲水。啊，招呼唔到啊！喝好，吃好，算哥的。你又係，嚟嚟嚟。嗱，你就一講就人哋兩個一齊嚟噶嘛。Go go go！咁正誘惑你。 Go！ 帶你揾你兄弟啊！ Go， 係啦，啱啦 ，Good boy。趕鴨小王子，嚟吃好喝好，去飲水，飲水，乖啦，哎呀 ，Good dog，Good dog。哇，咁多魚啊！哇，咁大條魚喺度，要唔要食魚啊？ 兄弟，想唔想食魚啊？食唔食啊？唔食啊？咁 OK，that's fine。食齋㗎你，下次再嚟嚇，唔使同我客氣。我呢度除咗鴨之外，呢兩個兄弟仲有魚添喎，餵啲魚先。係咋？唔敢去啦。嚟啦嚟啦嚟啦！一群魚。哇！咁瘋狂魚，喂，兄弟去偷食，唔同你哋一齊食。哇！呢條大啊呢條。哇！呢條大喎。哇！彩色喎佢嚇。係咯。彩色喎。哇！叼住一直擔住走咯。驚你鬧佢啊！咦？又係佢啊？唔係另外一條。唔係啊。魚尾仔啦。哇！好多魚喺度。嚇唔嚇到咧？哇！呢條大嘅。哇！一嚟搶走，哇！一嚟即刻搶走晒啦，哇！分包啊！過門都係客下。Hey duck bro， 又行翻水邊啦。各回各家，各找各媽啦。拜拜，好行夾唔送啦。兩個兄弟終於走啦，好行夾唔送啦。下次見。See ya， ciao。 Sayonara， 拜拜。燒完烤，休息完，下午茶食西瓜，甜唔甜啊？涼浸浸啊！甜啊！呢個係乖乖嘅，呢個係我嘅。好，享受下午茶西瓜時光。休息完而家
睇篝火，欣賞下呢啲火。哇！紅紅火光。咁就今日就差唔多啦，咁就聽日見啦。撒悠啦啦！火已經燒晒啦，而家變晒做所有木頭變晒做炭啦。跟住我哋而家就去沖涼。跟住我哋掛嘅燈珠都着咗，幾靚。跟住一陣間沖涼翻嚟食個甜品，跟住我哋就瞓覺啦。今日就係咁樣結束，聽日見。Day 3。早上好，晚上好，24小時都好。今日係露營嘅最後一日，我哋已經起身啦。跟住我哋啱啱喺度執完啲嘢咧，就開始整早餐。今日嘅早餐係你覺得要食幾糯米雞，一人一個。我食糯米雞，下邊嗰係咩嚟㗎？燒賣。咁你用呢個加啲水整燒賣。哦，燒賣。今日就係粵式點心早餐。跟住一陣間我再煮啲咖啡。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啦。望住咁靚嘅地方食早餐，冇得輸。跟住我哋喺個棚度搭得幾好。早上好啊！早上好，謝謝老人家。我食咗3-2片。食完早餐就開始執拾啦，慢慢執。而家先清咗個帳篷先，清完個帳篷之後呢，就再唞下。今日呢度嘅 check out time 呢，就係3點之後先 check out 嘅，所以話我哋可以食埋個 lunch， 整埋個 lunch 再走。而家先走帳篷先。我哋已經執咗呢個帳篷、嗰個帳篷，同埋個臨時洗手間都執晒啦。其實啲嘢先擺喺度，到時再放上車。跟住我哋要喺度食午餐，跟住呢個棚先留住。我哋食完晒午餐之後再收。而家乖乖喺度煮麵，煮個麵同埋牛肉。哇，幾靚！嘅呢個，同埋佢後期幫你加工下，仲有啲下午茶嘅蛋糕，仲有個榴蓮蛋糕。一陣間我食呢個榴蓮蛋糕，俾你哋洗手洗菜，跟住煮啲麵，仲有牛扒，跟住就係個中午啦。牛扒未有試整嘢。3日2晚嘅露營就結束啦。我哋已經執好晒所有嘢都已經塞晒上車啦。而家仲有2張凳、3張凳，執埋就搞掂啦。跟住所有嘢都執晒啦，垃圾都已經打咗包啦，到時拎出去出邊嗰個 dumpster 嗰度掉。咁啊，喺一個漂亮嘅地方度過3日2夜嘅美好週末。我哋下次見，拜拜，撒悠。好，最後嘅 final check， 地下有冇帶走嘅垃圾清晒，全部清晒，兜一個圈。有冇漏嘢？每次我哋嚟呢，最後走之前都要兜一個圈，火眼金睛，睇下有冇帶漏嘢。冇啦，仲有我對鞋嘅斷咗，我哋鞋斷咗個標掌。好了 ，everything， 所有嘢搞掂。呢個垃圾嚟嘅，一樣垃圾都唔可以留喺度。點樣嚟就還翻點樣，係嘛？好，我哋就完美咁度過3日2夜嘅露營，就係我外母第一次露營，非常之成功。我哋下次見，拜拜。拜拜。